嚟到2026年第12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 W 咧就會 varies directly as square root of U 啦，以及亦都 inversely as V 啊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得到而家 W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K 再乘翻呢個咧就會 root U over V。佢亦都提到 U 咧就會 increase 咗44%，V 就會 decrease 咗20%，就想問翻你呢個 W 咧就 increase 咗幾多 percent 啦？咁由於 K 咧係 constant，咁我直接當呢個 K 咧就會等同於1，咁 U 咧亦都當係1，以及呢個 V 咧都當係1啊。咁結合以上嘅情況咧，就得知道我哋最初呢個 W 咧就會係等同於1。咁你亦都睇翻呢個新嘅 U 嘅數值咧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1.44。以及呢個新嘅 V 嘅數值咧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0.8，因此我哋就可以計得翻呢個新嘅 W 出嚟。今次我哋 K 咧就會係1啦，再乘翻呢個就會係開方1.44，以及我哋個新嘅 V 咧就會係等同於0.8。最終咧我哋就會計得到呢個新嘅 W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1.5啊。因此咧，我哋就會得知道最初我哋嗰個 W 咧就會等同於1，而新嘅 W 咧就會等同於呢個1.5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會係加咗50% 啦。咁如果同學真係好唔放心嘅話，咁我哋就用翻新減舊，再除舊，再乘翻呢個100%。咁你就會見得到咧，就上升咗50% 㗎。咁因此呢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B 啊。